你好，又係 Ivan 啦。今日係第二集講歐洲黃金簽證啦。另外一個地方我都好想講咧，就係西班牙呢個地方嘅。西班牙呢個咧就係一個50萬嘅購房嘅黃金簽證啦。咁就你買咗層樓之後咧，咁就帶埋你嘅屋企人，你嘅配偶啦，你嘅仔女啦，同埋你嘅父母咧，就可以三代咧都可以去到攞到西班牙嗰個居留身份嘅。總之咁咧，依個咧個特點就係其實佢嗰個批核期咧可以係最快嘅。咁我哋試過咧，應該係上年啦，咁我哋就試過9月啦，咁我哋就已經過咗戶之後啦，咁就12月已經攞到嗰個居留身份嘅啦。咁係其中一個咧喺歐洲裏邊咧係一個最快嘅黃金簽證身份嚟嘅。多謝大家。